見唔見到啊？呢度係50幾樓啊！繼上次帶大家去睇柏偉浩園5房巨廳之後咧，今次又帶大家去睇另一隻即高樓層，即係去到50幾樓啦，先至有嘅金庭。實用面積咧係803尺，業主嘅貨賣價錢咧係780萬啦，而且呢個間隔咧係經過改動，有啲特別啊嚇！我哋一齊去參觀。好啦，門口入嚟咧，見到其實走廊好闊㗎，呢一度咧可以做鞋櫃啦。咁另外咧，呢一度其實有一個客廁㗎，但係咧業主本身咧就做咗可能一個 laundry 嘅房啦，都係有窗㗎啦。好啦，然後噔就係超級巨型嘅客飯廳啦。你見到咧，其實佢而家擺咗好多傢俬，但係咧嗱，麻雀台定係飯台都已經有啦。咁跟住中間咧都仲有咁大個空間，超闊落啊！廚房咧旁邊呢度係多一個工人房嘅，或者可以愛嚟做雜物房啦，都係有窗嘅。以呢個800幾尺嘅單位嚟講咧，空間唔算大，但係有個 U 型嘅工作台都幾實用。咁都係有窗嘅。片頭咧都講過啦，呢度係50幾樓嘅單位啊。我哋望出去咧，呢一度咧就係望穿錦繡花園元朗啦，其實遠少少已經望到深圳啦。跟住就係 Yoho West 嘅頂樓平台單位，我哋都見到嘅。好啦，咁我哋入翻嚟客廳呢度咧，其實旁邊咧首先會有一個睡房嘅，咁但係咧其實呢間睡房咧本身個面積咧都剛好可以擺雙人床同埋衣櫃。好，另外客廳嘅另一邊咧就會去到2個睡房啦。咁其實呢間睡房咧，哇，改得好誇張啊！我想講咧，呢一度本身係一個大嘅主人房啦。咁其實呢一度咧係有一條通道咧，好多業主都做咗係衣帽間通去大主人房呢一度嘅。佢就可能冇咁多人住啦，佢將其中一間睡房打通咗，成為一間非常之巨型嘅主人房啊，主人套房。跟住最後我哋望埋個浴室啊，做咗企缸啦，哇，好多櫃啊，呢度都有個櫃。好啦，咁呢一個金庭間隔嘅單位咧就參觀完畢啦。如果有興趣睇樓嘅朋友仔咧，記得喺 WhatsApp 資訊嗰度聯絡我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